好多人咧一講起太極拳咧，第一句就會問：喂，太極咧打唔打得㗎？咁咧我就想講咧，如果我哋將呢個重點咧放喺呢度咧，你可能一開始咧就會錯過太極最核心嘅嘢。你試諗下，如果真係想學一門嘅功夫啦，係為咗同人去分高下，要打贏人嘅，市面上其實有好多嘅拳法，佢仲直接更加狠、更加快。咁點解要揀太極拳呢？因為太極其實真正嘅應用重點咧就唔係眼碰眼，而係一個字就係化。咁點樣去化呢？好多人就會以為係用一啲好巧妙嘅力啦，好神奇嘅招式啦，去射走人哋嘅攻擊。呢樣其實啱嘅，並唔係話唔啱。但係呢樣嘢只不過係一個表面，真正嘅以柔制剛唔係話你個姿勢有幾柔和，而係你個心首先要軟化落嚟。你要好似水一樣，先放低自己，你先可以去容納到所有嘅嘢，去化解對方嘅力量，化解更多嘅力量。太極咧就講緊陰陽平衡，要做到呢樣嘢，前提咧就係我哋個心要達到一個和諧嘅狀態。所以你話呢啲係咪純粹嘅拳腳功夫？佢必先係涉及到一個人嘅內在嘅修養，甚至係品德。如果個心係充滿戰意嘅，你好想同人哋去鬥，但表面咧就好柔和，咁其實呢樣嘢就唔係太極嘅狀態，你只不過喺度呃緊自己，呃緊人。太極拳咧，佢更加似一個工具，一個方法，話俾我哋聽，去明白一啲更加深層嘅道理。拳法本身佢唔係一個終點，就好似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路啦，太極拳只係其中一條。呢條路能夠俾到我哋透過身體嘅練習，去感受同明白乜嘢係道。又或者你可以叫佢做宇宙嘅規律，拳腳嘅功夫最終係可以放低，但係透過練拳而得到嗰份內心嘅平靜、謙虛同埋通達，先係一樣會跟你一世或者係累世嘅嘢，或者呢個先係太極拳真正想傳達俾我哋嘅嘢。